開經偈，無上甚深救度法，百千萬劫難遭遇。我今見聞得受持，願解彌陀真實義。南無阿彌陀佛。師父，各位蓮友，各位大德，南無阿彌陀佛。講到第19課啦，就係講呢個識呢個空同埋有裏邊咧，其中一個環節就叫做理同埋事。咁其實呢一個咧係即係同空有都係大致上嗰個概念咯嚇。咁我哋特別咧亦都講到咧就而家咧，我哋講到第5個部分，即係識空有咧有5個部分㗎。即係第一個部分，我哋講過咧就係指方立相，無相離念，空同有嘅關係，空同有嘅比較，同埋上次講嘅理與事咁樣。咁今日我哋咧就講第5個部分啦，就係講彼佛現在説法，此土得聞否？咁呢句咧就係喺《阿彌陀經》講咧，就係話呢個從是西方國十萬億佛土咧，有世界無有極樂，其土有佛號阿彌陀，今現在説法。咁呢個今現在説法咧，説明第一，阿彌陀佛咧係現在佛。咁我略略都講過咧，點解釋迦牟尼佛喺佢入滅之前，佢一定要介紹一個佛俾我哋親近嘅，因為學佛嘅人咧，如果你唔值佛，即係你即係喺啱啱喺佛喺正法嘅時期，你又遇唔到佛，我哋叫值佛遇佛，即係《無量壽經》講啊，第一個難就值佛難，即係喺正法時期出生，咁我哋冇法子啦嚇，即係可能我哋當時出生過咁，但係到而家我哋都輪迴，咁佛就已經入滅咗啦。咁我哋就即係到而家咧係進入末法時期，即係唔算係值佛啊。咁你又遇見佛喎，咁佛喺北印度出世嘅，咁我哋當時都唔知去咗邊咁樣，個地球咁大係嘛？咁又遇唔到佛，咁呢個咧其實已經係即係打咗好多折扣。咁搞到而家咧，大聖咧就已經即係佛咧就已經入滅咗啦。咁冇佛住世咧，呢下嘢咧就變咗靠我哋自己去修啊。咁又冇錯，咁而家修行嘅人咧亦都少之又少。末法時期咧就冇乜人修行。咁唯一有個好處咧就係話有啲經睇下，有啲經睇下。咁呢個碰到佛經咧，其實都係一個難度嚟嘅嚇。咁碰到佛經真係唔識解噶嘛？咁所以咧，釋迦牟尼佛咧又喺無量壽經講到第4個難咧，就係咩咧？你遇法都有2款嘅，一款咧就聲聞法，你自己自利；一款就大乘法，即係菩薩法。即係你遇到小乘已經係難，再能夠遇大乘又一個難。咁但係啲經唔識解嘅喎，咁仲有一個難係咩咧？就係遇善知識，即係冇善知識，一啲自信教人信，或者自證自己證咗證唔到嘅，去教人證嘅人咧，你係學唔曉佛法嘅。所以我哋點解即係學佛嘅人要好強調要傳承咧？傳承咧就係嗰啲祖師大德佢已經係證咗。佢可以去教人去證，咁講證係講自力啦。咁其實好而家都唔知有邊個人咧話自己係悟咗，或者係證咗。佢自己可能係悟咗少少，但係都冇法子咧去揾人證明佢係真係悟咗。咁善知識咧變咗咧如果呢一批人係冇咧，就唯有另外一批咧，就係自信教人信去證土法門。所以
即係佛教講咧，善知識啊，係聞道啊，而又開即係入佛之見嘅咧，全部都係善知識嘅功能。意思即係話咧，一啲自信教人信。咁所以呢一個又係好難嘅。你遇到善知識喎，真係難上加難，係嘛？即係咁樣樣。即係我哋咁啊遇到慧證上人，咁佢係一個淨土宗依呢個善導大師嘅傳承。其實呢個都係唔容易遇到嘅即係芸芸咁多個法師之中，邊個真係能夠即係舉起一個祖師傳承嘅旗幟，清清楚楚話俾你聽，我哋係要傳承呢一個正法嘅。咁呢個又係好難。我到你真係聽到善知識聞法啦，到你自己修行嘅時間咧，又係好難。所以咧，即係簡單講咧，其實最方便、最簡單咧，就係一路有佛黐住你，咁你就一定係最掂，即係去翻第一個啦。所以釋迦牟尼佛咧，就喺佢入滅之前咧，佢一定要介紹一個現在佛，而呢個現在佛咧，佢仲係説緊法嘅。即係話咧，佢講嘅法出嚟咧，如果你依佢個法去修行嘅話咧，你一定會正果，你一定會成佛。所以你而家我哋就要解釋呢個《阿彌陀經》講嗰個今現在說法呢5個字，即係釋迦牟尼佛就要勸我哋啦，你呢個佛你一定要親近佢，你親近一個佛，等於你親近一切佛。你聞呢個阿彌陀佛說嘅法一法，就等於說一切嘅佛法。所以咧，大家咧可以再深刻啲諗諗，即係學習一下咧呢個今現在說法呢5個字。咁但係喂，阿彌陀佛佢喺極樂世界嘅，我哋依家喺娑婆世界，我點聞佢嘅法咧？咁呢個都好明顯嘅即係我哋就喺呢度靠我哋嘅耳仔聽嘢噶嘛。咁佢喺度講緊法，咁你有你講我聽唔到，咁咪即係好似聾咗一樣，係嘛？聾一樣，即係等於聽唔到咯。咁我哋係咪真係聽到咧？咁個答案就係 yes 我哋係真係能夠聽到嘅。其實咧，我哋聞阿彌陀佛嘅說法咧，係有三種情況下咧係聞到佢個法嘅。聽聞佢嘅法，第一係咩咧？聞名字呢個最緊要。你有冇聽到南無阿彌陀佛6個字咧？咁有。嗱，呢個法咧就係佢阿彌陀佛講嘅法，名即法，佢個名就係法，名即體，即係話阿彌陀南無阿彌陀佛呢個咧就係呢6個字就係阿彌陀佛嘅法身，佢個身體，佢個法體，即係乜都包含晒喺裏邊噶啦。咁當然有啲人，如果你念佛睇呢個6個字咧，睇成好似一個好簡單嘅符號，一個聲音，咁就弊家伙啦。咁樣嘅話咧，你念佛咧就變咗咧得唔到一個最大最理想嘅效果。咁其實咧呢6個字唔係學一個字、一個符號、一個聲音咁簡單，佢係包含佛嘅本身。佢有眼睛，意思即係佢睇到嘢嘅。我哋拜佛佢睇到，佢有耳朵嘅，意思即係話咧，佢聽到我哋念佛嘅。你句句念佢都聽得清清楚楚。同埋咧，佢有心靈嘅，可以知道。你諗起佢，你成日喺度諗佛想佛，佢會同你心靈相通嘅。所以淨宗法師話咧，念佛時如果你唔將佛名號當作佛，淨係當南無阿彌陀佛6個字係好普通嘅一個6個字，咁樣嘅話咧，你得唔得救咧？咁其實咧，睇將阿彌陀佛嘅名號睇得太低就係咧，因為我哋眾生係冇智慧嘅，所以其實佛嗰個名號同我哋一般人個名係唔同嘅。
我哋爸爸媽媽同我哋改咗個名咁好好聽好好意頭咁樣，咁就係一個名嘅啫即係冇乜實質意義嘅。但係阿彌陀佛嘅名號咧大家都清楚啦，叫做萬德洪名，即係話咧呢個名號所聚集嘅功德咧，完全超乎我哋凡夫嘅想像嘅。即係靠我哋嘅心智語言咧，都冇法子去即係去諗到，因為我哋凡夫嘅心智語言，全部係喺一個娑婆世界呢個黑暗無明顛倒之中嘅，全部都係我哋呢個所謂妄想分別心嚟嘅。但而佛咧就唔係啊嘛。佛就啱啱相反，喺一個無我空性大光明之中，所以咧，即係我哋咧係活在一個有我嘅世界咁根本咧就冇法子同阿彌陀佛咧係對接嘅，即係大家都即係好似兩條平行線咁，冇法子即係有一個交接點嘅咁所以我哋真係要靠佛嗰個光明你一定咧要接受佛嗰個光明咧，咁我哋嗰啲黑暗咧，首先至會消除嘅。呢個佛嘅名號亦都係有咁嘅意思噶咁所以咧唔好話我哋聽唔到佛法，你聽到南無阿彌陀佛呢6個字喺娑婆世界，就係聽到阿彌陀佛喺極樂世界說嘅法。所以咧喺無量壽經裏面咧，成日都講嘅嗰48願成日都講他方國土若有眾生聞我名字，即係佢個名字咧就喺他方國土，包括娑婆世界啦你聽到呢個就係佢嘅法咁喂，咁你聽到咁，但係對我有乜功用先咁啊？呢個功用咧就好妙噶啦，佢點樣幫到我哋咧？咁原來咧，釋迦牟尼佛都有交代嘅，喺觀經佢曾經講到諸佛如來是法界身即係佢嘅身體係遍法界嘅，周圍都有嘅，不但止周圍都有仲有一樣嘢係咩？能入呢個一切嘅眾生心上中。咁點解會咁嘅？因為我哋有佛性啊嘛。咁佛梗係有佛性啦，係咪？咁大家有佛性啊嘛，咁咪相通咯，唔係水溝油，佢又係水，我又係水。不過我而家結咗嚿冰，咁佢咧就係變咗蒸汽周圍無所障礙飛嚟飛去，我就一嚿冰喐都唔喐得。咁但係我哋大家都有水嘅性質噶嘛，係咪先？只不過我就執埋變咗嚿冰佢咧就氣體，咁佢可以融入我嗰度嘅。佢一路融化我嘅，咁令到我哋咧變翻水嘅本來面目咁所以咧佢有咁嘅功能。咁佢入嚟我哋嗰度做乜嘢咧？咁樣我諗咁佢就要調伏我哋啦，調伏我哋入去我哋嘅心，將我哋一個凡夫嘅種性轉為一個蓮花佛嘅種性。即係同我哋做手術，簡單講就同我哋做手術與其咧，我哋有好多人修心即係佛淨宗法師都有個好好嘅比喻㗎佢話咧有好多人修心嘅意思，即係話我自己嚟，我自己修，自己修咧相當於凡夫拿住個手術刀，自己同自己做一個換心嘅手術，得唔得咧？唔得。一個最高明嘅手術科醫生，佢可唔可以為自己換個心出嚟咧？咁大家都知道係唔可能。我哋能夠換心，一定係有個大醫王同我哋換。咁呢個大醫王好肯定就係阿彌陀佛咯。你點解唔靠卡力咧？要靠智力咧？呢種難度咧，都好似龍樹菩薩講
聖道門難如咩咧？難如舉起一個3000大千世界。你點舉啫？你自己都喺3000大千世界裏邊，你點舉起個大千世界？所以你自己同自己做手術呢個就係唔可能。一定係他力，一定要靠他力，你唔可以靠自力。修心理論上係可以咁，但係實質上凡夫真係唔得就係唔得嘅。咁當然有啲人話佢自己得，咁咪俾佢試下先咯。佢話我手指損咗，我自己連塊膠布醫得到，呢啲咪小手術阿某手都得咯。但係你依家講換心手術咧，你都係等阿彌陀佛入我哋嘅心嚟，慢慢同我哋去修補補去修補修心，即係修補補修翻正佢變翻一個正常嘅心臟，咁啊穩妥好多啦。咁但係佢入我哋嘅心，我哋知唔知咧？我哋唔知，入咗嚟都唔知啊，知唔知？咁所以呢個咧，我哋點樣聞呢個法咧，就係秘聞。即係佛呢個名號咧，佢有一啲甚深秘密嘅功德，所以咧淨土法門咧經常有一句就話咧，潛通佛智，暗道妙。咁上次啲師傅講過一個例子叫釜底抽薪，咁呢個係好好嘅。嗰煲水滾，哎呀，你淋啲凍水落嚟啦都得嘅，不過呢啲止下咳就得即係等於有消業障啦，咁啊貪嗔痴咁樣。但係阿彌陀佛真係巴閉啦，佢唔係同你倒水嘅，倒啲凍水落啲熱水度，等你冇咁辛苦啊，熱辣辣咁多火先。佢喺下邊慢慢咧，仲會攞咗啲柴火就釜底喺一個爐底嗰度咧，掹走啲柴，咁啊點咧咁都仲有少少熱嘅，都仲係熱嘅。不過佢會慢慢涼，不知不覺之間咧就變翻涼嘅水、凍嘅水。所以淨土法門咧，有陣時即係好多祖師大德用好多種種嘅言辭、種種嘅譬喻嚟，即係令我哋明白佛咧去導我哋咧係喺不知不覺之間嘅。咁所以大家咧。念佛咁你一定有信心我話哎呀，我又唔知點解，我又好似都仲係咁嘅，又係咁嘅，好似冇乜改變嘅。有啲人改變得多啲，你煲水就嚟滾嘅大佬，你要長時間啲咁多先枯湯翻。咁有一啲人啱啱又煲又咩，即係總之人嘅因緣唔同，咁你又唔需要去心急，佢係有作用嘅。咁當然第三種觀成得聞即係有一啲人咧修觀想，咁呢樣嘢咧喺觀經都有提嘅你一觀想嘅時間咁出定入定行聞妙法，咁都叫做聞到妙法嘅。咁不過呢啲我哋唔識觀想，咁又係得個知字啦咁樣。咁簡單講咧，其實佛法佛之所以能夠說法咧，係有三輪嘅。三輪即係有3個輪，一個扣一個嘅。一個咧就係靠口業說法，一個咧就係即係身業咧就係神通講光明嘅咁呢個意業咧就記心，所以身口意三業都會產生對我哋嚟講產生作用對於我哋嘅身口意三業咧，又係兩者佛同埋我哋咧係大家黐埋，係唔會不相離嘅，所以叫念佛眾生攝取不捨，不捨即係唔會捨離，唔會離開，唔會分開咁樣咯。所以咧，甚至我哋好多時咧講冥分密益，冥即係冥冥中分即係慢慢分收好似煮飯燜嘢咁燜慢慢嚟，密即係話咧係不知不覺之間去令到我哋受益，令到我哋增福開慧咁呢個咧就即係真係要講自己對佛究竟即係個信心有幾多啦個信任有幾多啦咁有
啲人會即係初聞呢個法嘅時間咧，未必深信。咁但係咧，多啲學習法義啊，聽下一啲真正嘅感應嘅事例啊，咁往往咧都會增強我哋嗰個嘅信念嘅。咁啊，大致咧就係呢3個環節嚇，佛咧就係同我哋咁樣而家説法。咁我哋咧就都講咗5個補充噶啦。咁今日個正題咧就係講第6個補充，就係息苦樂。阿彌陀經呢個略説依正斷啊，解釋完之後咧，我哋咧學習咗有5個補充嘅，即係淨宗法師咧有5個補充嘅議題啊，我同大家略略講翻下啦嚇。第一個咧就言略易周，即係呢段經文咧嘅言辭非常之簡略，但個意義已經好周全噶啦，清清楚楚已經完全講晒應該講嘅嘢。其實嗰部經嗰個重心喺晒嗰度，個 summary 嚟嘅，嗰個係一個 summary 嚟嘅。嗱，你知道嗰度有極樂世界，咁即係叫你去往生啦。我又講咗咧，嗰度有個好阿彌陀法，咁即係叫你親近佢啦，你依靠佢啦，咁咪係咁咯。咁啊，又話俾你聽咧，嗰度咧有10萬億佛土係向西方行，指方立相，好明確噶啦。最緊要呢個今現在説法，佢唔會入滅嘅，因為佢係無量壽啊，佢唔會。你念佢，佢唔會揾唔到你，因為佢有無量光。仲唔夠啊？夠晒噶咯喎！咁叫意略言略，但係個意咧，哎呀，好周全噶啦。咁呢段經文咧，第二咧睇到咧係無文自説啊，唔係同你講道理，係講個 fact 俾你聽，個事實係咁樣樣。咁係佛嘅知嘅啫。10萬億佛土喎，大佬。菩薩都未必有本事，即係初發心菩薩都冇有本事去到咁10萬億佛土去觀呢個極樂世界，所以叫你唔好諗住去嗰度，即係印證一下有冇極樂世界，你唔慳啲啦，因為10萬億佛土普通人係根本冇可能冇咁嘅心量去包容到一個咁嘅世界。你就咁聽我講，我話乜你就信乜，咁就最好啦。咁叫無文自説。咁跟住咧，第3個環節咧，我哋學嘅咧就係特告舍利弗。咁呢個環節咧，其實最突出咧就係話，佢淨係講過俾舍利弗聽。咁啊，舍利弗本來係當機眾嘅，當機眾嘅責任咧，第一就要提出問題，第二就要回應即係佛陀提出嚟嘅問題咁樣樣啊！我同你講書咁咁你要問你問我啦，咁點知即係舍利弗佢又冇問到嘅，咁佛陀你唔識問我問你啦，咁佢又冇答到嘅，成部經講咗36次舍利弗咧，冚唪唥都係釋迦牟尼佛自問自答舍利弗係一個字都冇講過，咁呢個係一種特色嚟嘅。即係説明咧，淨土法門咧係的而且確係不可説、不可思、不可議，唯佛知之乜都係佢講晒，我哋咧就只係可以信咁嘅。咁第4個環節咧就叫息西方咁點解話要西方咧？咁或者啦，因為我哋喺呢個娑婆世界咧。認知嘅嘢咧，都係有東南西北、前後左右過去、現在、未來。即係如果我話俾你聽，哇！呢個極樂世界一真法界遍世界虛空乜，我哋個心量冇咁大，即係離開咗個地球之外嘅嘢咧，我哋都唔知係乜。咁所以一定要指方立相所以你唔好將佛即係嗰啲其他嗰啲講聖道講啲咩般若實相法界涅槃好多名相空性法性呢啲嗰啲卡嘢咧，即係無相理念嘅嘢係唔啱我哋淨土法門我哋唔可以咁抽象嘅，你最好清清楚楚
有前有後，有左有右嚇，有過去有未來，咁我就知道點做㗎啦。啊，最緊要做啊嘛，係咪先？咁而家你叫我練，咁我就練，咁啊非常清楚。一撈埋咧，咁你就即係兩頭唔到岸死梗啦。咁即係再同大家講就空同有呢個係一啲佛教基本嘅概念啊。咁今次咧就第6嘅補充係咩咧？講色苦樂。呢個問題好得意㗎。你有陣時同人講話，哎呀，淨土法門啊，好犀利㗎，佢幫你了生脫死啊，咁樣你即係會解決我哋嘅生死問題啊咁。我哋講落嚟又好似有啲道理，但係你諗翻轉頭啊，啲人會唔會話即係生死係我哋係會死？咁人係梗要死㗎啦，死咪死咯。你驚又死，唔驚又死。你想我解決啲咩問題啫？有乜好解決啫？死咪死咯，你又唔可以唔死嘅。大家冇諗過，所以我哋淨土法門好難同人講嘅。你同人講哇，咁同你學咗佛係咪唔使死先？佢話唔係啊，你都要死，即係咁死學嚟做乜啫？啱先，咁你有啲咩打動到佢嘅咁啊？你對打動佢學佛咧，就好似孟子講啊，你要學必若利，你要同佢講利益啊，你知唔知啊？你唔同佢講 Jackson 啊，講利益咧，佢係完全咧啲嘢唔切身嘅。所以釋迦牟尼就好鬼得意嘅，啲佛咧就好清楚我哋凡夫咧就。你係要講便宜，有乜着數先咁樣樣？咁原來個着數咧就喺苦同樂嗰度。你一聽，喂，咁就成日都講做人想快樂啫嘛，想開心。哇，邊個唔想開心啊？哎呀，點樣開心啲啊？所以你同佢講苦樂咧，你係會撩到佢條根嘅。老實講，啊，你同佢講生死啊，死就死啦，即係人咪好似貓貓狗狗咁啫嘛，使乜學咁多嘢啫？係人都要死㗎啦，所以佢哋唔係話，即係你唔學過學過佛法，知道有輪迴，相信有輪迴，你唔知道自己咧就死咗之後咧會有更大嘅苦，都係佢最後尾都係講苦嘅啫。有啲人落地獄咪落地獄咯，下世做貓做狗咪就下貓做貓做狗咯咁。係人都係咁噶啦，呢啲嘢你控制得到嘅，冇得控制㗎。咁即係咁啊嘛。其實我哋喺未接觸佛法之前咧，頂多滿腦子都係呢啲咁嘅嘢。因為我哋唔知道死後會發生咩嘢，個個都係唔知。但係你一講到苦樂咧，有話題啦。所以呢一段經文咧。好快啊！即刻話俾我哋聽，呢個世界叫極樂，改個名都唔同，係樂。你中唔中意快樂啊？中意，哇！仲係極樂喎，即係樂到冇得再樂，叫做極樂。咁我哋呢個世界有冇極樂嘅咧？又冇嘅。我哋咧嗰啲樂咧係苦，我成日講喺苦裏邊，即係唔苦就係樂。即係我哋嘅樂咧係依苦嚟講嘅，就唔係真正嘅極樂啊！即係因為你依苦嚟講樂咧，由於係苦啊嘛，你唔能夠冇個苦嘅，你仲有1%苦，你都唔叫做極樂。咁但係我哋娑婆世界係咪會唔會有苦？冇苦嘅咧，咁會三界皆苦，三界無安咪即係苦咯。啊，三界都係喎，係咪去到天我都冇苦㗎啦啩？唔係啊，佢哋飛上飛上樹天，你都唔安樂，因為三時唔遊還有風災，係嘛？哇！風災嗰陣時，哇！成個世界灰飛煙滅。入咗去黑洞，冇你安身立命之所嘅，係咪？咁所以咧，不過
even 係咁啦嚇，我哋都仲係講極樂，即係同我佛陀咧就即係唔同我哋講生死先嚇。所以呢個無量壽經都冇同我哋講咩生唔生死啊，若臨命終時咁講少少。佢一開播一味就講苦樂苦樂，幾 happy 幾 happy， 咁樣嚟吸引我哋咯。咁咩叫無有諸苦但受諸樂咧？咁同埋咧咁我哋遲啲會講。咁而家嚟講咧，講下唔同人對苦樂嘅啲睇法第一咧就係話，等覺已還，皆可名眾生。呢度講其國眾生咧，就說明咧呢個國係佛嘅國嚟嘅，係有佛嘅種性先至可以喺嗰度成為國民嘅。咁所以咧，就算你等覺菩薩，菩薩都係菩薩喎，未去到佛喎，咁你只可以話都叫做佢係眾生，係咁樣樣咯。咁至於苦樂咧，大家可以睇下啦，就受人天嘅樂，冇人天嘅苦；又或者係受聲聞嘅樂，你就冇聲聞嘅苦。如果你係受菩薩嘅樂，就冇菩薩嘅苦。即係話咧，喺等覺以下嘅菩薩講苦樂咧，所謂樂嘅意思即係你冇嗰種苦，你就係樂，唔係極樂，都係唔係極樂。即係總之樂同苦咧，好似左同右咁分，我哋好似生同死咁，即係我哋凡夫嘅認識就係咁嘅啫。咁所以呢個苦樂問題咧，其實係人生嘅根本嚟嘅。其實咧嚴格講咧，對於好多人咧，呢個苦樂嘅問題咧，比生死嘅問題咧，佢哋即係睇得係重要啦，好多嘅。咁亦都係最容易咧，呢個苦樂嘅問題打動我哋嘅心，令到我哋咧係更加感覺切身切骨。利益有關啊嘛，係咪啊？咁我哋所有嘅目的、行為、動機，嚴格講都係為咗解決苦樂嘅問題。即係淨宗法師舉好多例，咁點解我哋咧？行路好辛苦啊！咁於是乎，咪發明俾你坐車咯，坐車咪舒服咯、快樂咯、happy 咯咁。即係就算係現實生活裏邊咧，我哋都係不停咧一種傾向嘅厭苦求樂，所以咧整個人類嘅發展史其實都係一個離苦想離苦得樂嘅一個奮鬥史，即係一路係咁追求嘅嘢咧，其實都係想快樂。不過問題咧，人類真係好慘嘅啫。佢追求快樂都好啦，佢只係從苦入苦，從名入名。冇錯，你係發明咗汽車啊！衰啦，個人揸車，揸車有咩問題咧？咁你少咗好多運動，少咗運動咧，身體成日出毛病。再加埋咧，汽車又有好多廢氣，搞環保地球穿咗個窿搞到咧啲氣候又即係唔好啦空氣又污染啦。總之咧，你解決一個問題咩？又有另外一個問題產生，沒完沒了嘅以為解決咗一個問題另外一個問題又喺度產生，咁叫由苦入苦。從名入名，呢個係都幾悲哀嘅咁聖道門嚟講咧，點樣解決呢個離苦得樂嘅問題咧？咁佢話：我要你開悟破迷開悟。其實苦同樂係一種感受嚟嘅啫嘛。觀受是苦冚唪唥都係你感覺嘅啫嘛，心靜你就自然涼啦。佢走去修心，即
即係呢個係好難嘅所以聖道門咧，佢叫你即係萬法唯心做咁你苦來嘅話咧你即係苦報嚟啦，咁你咪樂受咯。咁有幾多人做到咧？咁我又唔知有啲人都真係好吃得苦你知唔知我哋呢個世界個名係叫做娑婆，亦作做堪忍。哎呀，呢個字真係好攞命。你點樣苦都忍到，我下攞命。咁你忍到咪樂咯？你幾凄涼啊！忍到苦叫做樂。我哋嗰啲苦係忍翻嚟，我哋嗰啲快樂係忍翻嚟嘅，唔係真係快樂。你忍到咪樂，心靜自然涼啦，亦都係救命。但係話心靜自然涼係有涼咗少少嘅，或者起碼冇暴躁。咁但係真係熱嘅，大佬真係飆晒汗嘅，係嘛？咁冇法子咯。所以聖道門你靠自力係好難，但係正統門就唔係講離苦。嗱，苦你係搞佢唔掂㗎，佢係存在嘅，你咪走咯。你可以走㗎嘛，你走開咪得咯，係嘛？你點解啲水咁熱？下邊啲柴啊嘛，咁咯。咁你唔你掹走啲柴就得咯，咁但係掹唔走嘛。喂，你可唔可以幫我掹啊？因為我係嗰啲熱水嚟㗎嘛，柴喺下邊係咁燒，咁點算咧？咁呢個離開苦你就得咯，乃至到咧拔苦掹啲柴出嚟，咁你就快樂。即係正統門係講呢樣嘢，即係佢唔會話我要同苦死過，我要將啲苦滅晒佢。呢個貪嗔煩惱嘅世界，我要令佢即係全部冇，咁得唔得咧？咁得嘅，冇。呢個娑婆世界係一種方便令到我哋凡夫咧去覺悟。我哋下邊會講以苦嚟啟覺，冇呢啲苦咧，我哋係唔會啟，唔會想尋求出嚟嘅。所以哎呀，真係人真係好凄涼啊！快樂你又唔會諗去學佛嘅咁所以呢個係即係呢個係現實嘅世界你又唔好覺得話我成日講咁多啦，講苦就好悲觀㗎，有咩咁你個人咪開開心心咪算咯。咁但係其實呢啲係鴕鳥嘅政策自己呃自己嘅啫。咁亦都唔係話咁叫做樂觀。根本佛陀同我哋講呢啲苦樂嘅法咧，係一種實觀，實實在在，唔係悲觀，唔係樂觀，係實觀如實所以話即係一切有為法，如夢幻泡影，如露亦電你唔好搞佢啦，要離苦得樂，厭娑婆，求極樂。最根本嘅目的就係咁。所以咧，仲有一件明白咧，其實我哋喺呢個世間咧，成日講善惡咁樣。其實我哋呢個世俗嘅善惡法，老老實實講啦，我哋即係嗰陣時我無量壽經都學過咯。其實呢個世界所謂嘅善惡法，其實係苦樂法嚟嘅啫。所謂苦樂法之中咧，你知啦即係我哋呢個世界除咗苦之外咧，其實都有一種叫樂苦。佛教有呢種樂苦，又叫做壞苦。咁你又明白點解快樂都叫做苦咧？因為你即係樂咗之後就苦噶啦。你而家快樂，跟住你唔可以保持佢常都喺嗰種狀態噶嘛。你今日開生日會咪開 happy 到痹咯，咁 happy 完之後咁曲終人散，咁又變翻孤寡寡人，好寂寞啦。咁咪又話苦咯。你冇快樂過，咁你又你冇快樂過，你唔知道自己咁苦。我哋呢個世界就係咁，即係我哋冇快樂過，你又唔知咁苦嘅。你冇見過啲有錢佬，咁你又唔知道自己咁窮嘅。
大家都喺個自細咁長大喺嗰個環境，咁你又咁我又咁，你一出去見個世面，弊啦！點解我翻嚟之後覺得我周遭個環境咁苦咁窮嘅咧？即係我哋一個係認知嘅世界都係啲相對待嘅世界咁樣。所以如果你想真正嘅佛善法咧，係有為佛法係先有善法。喺即係人世間講善惡咧，都係顛倒嘅。所謂顛倒即係你話善咧，我都話惡。咁係喎，佛陀睇我哋嘅世界，仲有善法，你有冇搞錯？佢睇菩薩嗰啲法都唔係覺得係善法，佢都仲係覺得有啲惡法。你仲會退轉嘅咁？咁菩薩睇聲聞咧，聲聞嗰啲係惡法。聲聞睇我哋人天啲法係咩？都係惡法。咁善人睇惡人，咁咪話佢係善，佢係惡咯。所以個層次係唔同嘅。咁純善嘅世界就只有佛先至真係純善。咁我哋去講善惡，咁當然啦，佛陀咩叫善咩惡啫？善惡呢啲嘢係人間講嘅啫嘛，同我同佛講有咩講？冇嘢講。即係佢都係一種方便嘅法，導我哋入去一個佛嘅境界，去生呢個淨土，冇晒呢啲妄想分別想。所以佛教嘅苦樂觀係究竟點嘅咧？先講佛陀一開波咧都係講苦噶啦，冇得傾噶啦。講苦集滅道，講苦體，咁即係好多時咧，我哋都講親苦其實係好多人都唔想聽嘅。成日話佛教真係好鬼死悲觀嘅，講話四大皆空，乜都話唔要，就話諸受是苦，無常無我，悲觀。咁我哋講到個世界係咪悲觀咧？咁你講成個世界又唔係啫，你又太過樂觀啦，邊度有啲咁嘅世界啊？吹水嘅啫，誇張個頭啊！即係人咧，佢就兩邊睇嘅。咁所以我哋就聽咗就算啦。其實佛講嘅嘢咧係如實觀，佛係如語者、實語者、真語者，所以叫如實觀。金剛經叫如是觀，又唔係悲觀，又唔係樂觀，係嘛？佢講正就係話正，講慧就係話慧，佢話苦就係苦，樂就係樂。如實係咁講就咁講，係嗰樣就講嗰樣，冇多又冇少。睇到乜就講乜咁樣咯。第二點咧要明白嘅咧就係苦能啟覺，樂多廢道，即係我正話提過。其實點解？你娑婆世界即係既然係咁苦，佛有佛法無邊，不如咁咧，你唔好搞個娑婆世界出嚟，咁我哋咪個個 happy 晒啦。咁都又唔得嘅。你冇一個苦嘅緣咧，冇法子令你去追求開啟你嗰個覺悟、個覺性、個悟性、你個佛性咁樣嘢。即係點解有啲老年人咧多人學呢個淨土法門咧，亦都係咁，因為淨土法門始終係一個我哋叫成熟嘅法門。你去到咁上下年紀咧，你會對生死嘅問題比較特別敏感。冇錯，我自己都係㗎，hea 下咁學佛學咗幾廿年，學到60歲位唔掂噃。身邊開始有啲同學朋友一個個咁拜拜噃，好快話唔定到我都唔定咯喎。咁我係弊喎，咁知道學佛教有輪迴㗎嘛。咁你又知道自己有幾多斤兩啊嘛？係咪先？你真係過唔到輪迴呢關，你唔可以硬話我得，我口講無用啊嘛？係咪先？你真係唔識游水，你見到水你唔通你夠膽跳落去咩？你都唔夠膽嘅。我知道自己係有學過佛少少啲知識咁，但係你搞到輪迴呢壇嘢，我唔能夠當佢冇到噶嘛。真係跳落去生死苦海。以為游水可以到彼岸，哎呀！你唔好搞呢壇嘢，我唔得。
咁啊點啊？咁你但係個時限有個時間有個 timing 係個問題嚟㗎嘛？啱唔啱先？10年你未死咁啊一路好似如牛負市咁樣嗰隻牛去嗰個屠房咁，越步就越近㗎喎。又或者好似叫小水之魚，條魚發覺啲水有滴下流走，越嚟越少水，喂冇晒啲水就瓜柴㗎咯喎。咁你好快咧，你會產生對淨土嗰種迫切嘅需要嚇，好肉緊㗎啦，到時你會肉緊㗎。因為你學過佛，你知道有輪迴，你知道有佛有菩薩，即係你一定要求一個出路嘅嚇。咁啊，往往你越焦慮越苦惱嘅時間咧，你擇法嘅智慧就出嚟啦。喂唔掂喎，我唔能夠又好過癮咁同人講下禪，又研究下法相宗唯識中啲名相好過癮。做好多文字嘅功夫講到有聲有色咁樣。喂，大佬你都要揀一個法門出嚟學㗎，擇法啫，你要揀一個法門，我都係咁樣。我就話：哎呀，點搞咧？哇！你終於發覺就原來好多祖師大德咧，佢去到最後尾都係修淨土。咁我先至話我諗你叫我慢慢再研究咧，我都嚟唔切啦。哎呀，我而家算啦。既然個個祖師大德比我個智慧高明咁多，我都係不如跟佢哋冇死㗎啦。咁所以我就開始話，以後乜都唔學啦。嚟唔切啦。我哋以後專攻淨土法門。咁當然都係入咗嚟之後都係好唔係話唔好，不過真係唔識嗰個方法咯。即係都仲係諗住，即係要用修行嘅角度去學呢個淨土。咁我當時咧就將所有經典擺晒喺台面，將佢有關淨土嘅書咧冚唪唥即係嚟重新讀一次。咁就已經行錯咗第一步，要博覽群經，即係學聖道咧，你就要。樣樣你都要學，一切無礙。但係學淨土唔係啊嘛，我根本都唔知道淨土當時係一個阿彌陀佛救度嘅法門。成日又要講資糧又要講條件講不可以少善根福德因緣咁成扎嗰啲咁樣嘅開悟嘅求智慧嘅思想修行嘅思想冚唪唥都充斥喺個腦裏邊，點學淨土法門咧？都係學唔掂嘅。咁所以，但都好，你起碼知道你要揀一個法門咁樣。但呢個係要有苦惱嘅時間，你先肯咁做。咁包括好似韋提希夫人都係咯，哇！佢就真係巴閉咯，皇后嚟㗎嘛真係享盡榮華富貴。而且佢仲係生喺佛陀嘅年代，係一個大護法，大施主，哇！啲福德唔嘢少啦啩。如果佢唔係碰啱佢個仔想殺父殺母呢種咁嘅姻緣咁苦咧，佢都唔會揾佛陀去幫嘅。咁你諗下，所以唔係咁。所以苦咧呢個係能夠啟覺，苦能啟覺呢個事實嘅，咁樣。反而咧，你如果係樂嘅話咧，你就唔會去追求咧呢個即係出嚟你會廢道，你唔想揾一個，你唔想行呢條正道即係成佛嘅正道你唔想去行。廢咗佢，荒廢佢，丟即係掉咗佢咁，放埋一邊，由佢雜草叢生，行都唔行，就係咁。所以咧，《維摩詰經》都有講嘅，一切煩惱皆是佛種，甚至咧禪宗都提嘅，煩惱即菩提，狂心頓歇，歇即菩提。所以煩惱苦呢啲咧，都係一啲誘因，
令到我哋咧係想去學佛嘅。所以咧亦都有講煩惱嘅泥中，泥即係污糟嘢啦嘛，你先至有眾生起嘅佛法。佛法唔係話好高啊，好妙啊，喺度風花雪，唔係嘅，出污泥而不染。佢都係有佛法，都喺污泥嗰度走上嚟，蓮花都喺污泥度走上嚟嘅啊。咁甚至咧，善導大師都提㗎啦，即係佢用百道啊，即係義河百道語咧嚟形容咧即係我哋行嗰條淨土呢一條路，大家都聽過㗎啦嚇。義河百道，義河即係有火河，有水河，水代表貪，火代表瞋。我哋每一日都有好多貪瞋夾攻我哋嘅，有洪水，有猛火。咁但係而家我哋念佛人咧行喺度4-5寸嘅百道，大家有冇度過4-5寸係大概咩咧？一個腳印大概4-5寸，唔係咁昂首闊步咁樣行。咁點解條路咁鬼死窄咧？就叫你唔好分心。你唔好分心，你唔好理隔離嗰啲火同埋水，你個頭一擰就已經跌咗落去㗎啦。擰你都唔好擰，你望住自己嘅腳板，執持住呢句名號，一步一步一步咁樣，與一心正念直來，我能護語，就係叫我哋要一心專。當然4-5寸亦都係代表我哋個心量，我哋個心量好窄嘅，我哋真係睇到眼前嗰4-5寸，其他嗰啲乜鬼都睇唔到。咁由於你咁樣行嘅話咧，緊要啦。善導大師呢句就話：眾生貪瞋煩惱中，能生清淨願往生嘅心。聖道門就唔接受唔到呢句嘅，咁搞錯啊！我哋日日念佛就要念個清淨心出嚟啊！我哋念佛要念一個懇切嘅願生心出嚟。有貪瞋煩惱，我哋點可以有清淨心咧 ？No！ 嗱，如果係真正嘅淨土法門講救道嘅話咧，就妙在佢。你嗰個清淨心唔係話抽空嚟講嘅清淨心，或者你嗰個願生心唔係抽空嚟講嘅願生心。你個清淨心係喺你個煩惱心裏邊出嚟嘅清淨心。你嗰個願生心咧係喺娑婆世界生出嚟嘅去極樂世界嘅願生心。你冇咗娑婆世界，你點樣去願生極樂咧？你冇咗娑婆世界，日日嗰啲煩惱嚟煩住你，你點樣想求出嚟呢個清淨咧？即係我哋嘅凡夫係活在一個相對嘅世界嘅，我哋一定有啲嘢先至會做到另外一樣嘢嘅，要有變化啊嘛，變化啊嘛。係嘛？我哋就要由呢個世界就去嗰個世界往生咁樣，我哋係咁講嘅，知唔知啊？我哋煩惱跟住想求呢個菩提啊嘛，然後清淨咁樣，係由一個去另外一個咁樣，由生就變到熟咁樣，即係成個世界就係咁。所以淨土法門咧，就係從我哋而家所有嘅處境去講，同我哋講嘅未來。好清楚，就唔係抽空講未來啊，講未來應該點應該點，你知道冇用嘅，你要起行，你第一步你行啊嘛，行之中咧，你真係得4-5寸嘅，你好小心你唔好俾其他嘢干擾。咁所謂講苦樂之中咧，都係一樣喺高原嘅陸地，好清爽好廣大，但係出唔到蓮花嘅。蓮花咧係喺呢啲碑濕淤泥裏邊生蓮花，所以大家唔好即係覺得自己而家喺娑婆世界好似同離呢個佛法好遙遠，唔係嘅。如果你係將嗰啲植物種植於空中喺呢個虛空裏邊喺呢個空天空好廣闊嘅天空，生唔生到嘢出嚟咧？終不能生。
反而你去啲汾陽之地，咁就可以知謀啦。譬如嗰度啲牛啊，屙晒嗰啲牛屎啊，成啊嗰啲咁嘅地方嗰啲咁嘅土壤咧，黑烏卒咁喺啲河度咁即係流出嚟嘅，咁嗰啲咧就好多養分可以黐謀或者水至清而無魚一樣啊，即係佛教好多呢啲道理，因為呢啲嘢咧全部係相對嚟講嘅佛法即係亦都係一樣佛陀都係因為以無盡嘅大悲見到我哋，咁佢先至還入呢個三惡嚟同我哋度我哋，係咁。佛本來冇嘢㗎，諸佛悲心心無異啊嘛，咁啊冇嘢㗎嘛。但係因為我哋想救度我哋眾生，佢先至會出現於世。咁啊何來有佛啫？呢個佛就係為咗要救度我哋眾生，所以佢先有佛出世啫嘛。我哋眾生冇煩惱，佛使乜出世咧？係嘛？即係咁嘅意思。所以呢個眾苦苦咁大家都認識好多噶啦有三苦、五苦、八苦、生死苦，講身嘅苦、心嘅苦、內外嘅苦。咁當然啦，六道凡夫最大鑊嘅咧就係輪迴大苦咁呢度咧我就想即係簡化啲咯咁所以即係唔會解釋㗎，淨係講下啲名相嘅啫三苦咧就係講苦苦、壞苦、行苦咁樣咯。咁就呢度都提過啦八苦其實就係話即係生老病死、求不得、愛別離、怨憎會、五陰熾盛呢啲咁嘅苦都屬於苦嘅範疇咁樣。咁呢三界嘅苦最大嘅苦惱在於我哋嚟講咧就係輪迴雖然我哋睇唔到，真係會有嘅。至於樂咧，我哋可以即係睇到咧係分為話世間嘅樂出世間嘅樂穢土嘅樂、淨土嘅樂，呢啲物都係相對咁樣去睇嘅。所謂苦咧，其實就係止息咁解啫。即係你止息咗個苦，就係樂。所謂狂心頓歇，歇即菩提。狂心靜咗落嚟，咁就係菩提啦。咁所以人天聲聞菩薩呢啲佛嘅涅槃樂我哋以前都學過有愛樂，有內樂亦都有一種叫法樂樂。愛樂係一種愛欲嘅樂，內樂係一種禪悅嘅樂，但係真正嘅快樂其實係法樂樂，係解脫嘅樂。即係呢種究竟嘅樂咧，其實係即係佛教講咧嘅一種涅槃寂靜，即係不思苦、不思樂冇苦樂冇苦，係一種寂靜嘅狀態。咁你話佛係咪冇快樂咧？唔係，佢見到眾生快樂，佢就快樂。佢自己會唔會快樂？佢自己又唔會快樂，有乜好樂啫？咩叫樂啫？佢見到眾生悲佢又會悲。所以佛教用慈悲，唔係用講有陣時好少用愛佢去咗即係十二因緣嗰個即係愛有嗰啲咁嘅愛生有呢啲咁嘅嘢嘅。即係屬於一種即係執愛單方面嘅愛你咁樣，唔係咁。愛你係一種擁有性嘅一種慾望。但佛教講慈悲慈嘅意思即係你快樂佢快樂，悲就係你唔開心佢唔開心，互動嘅。咁佢本身就冇悲喎，咁係你眾生話有苦又話樂咁啫嘛。咁你話苦你話苦我戥你苦。你話開心我真係戥你開心，咁呢種叫慈悲，係互動嘅。咁亦都好清楚指咧，佛教講《法華經》，三界無安猶如火宅，眾苦充滿，甚可怖。
咁呢個典故咧喺《法華經》都講得非常之好喺方便品我哋喺個三界裏邊個火宅咧，我哋又懵閉閉嘅，都未知道即係水深火熱、水浸眼眉。咁佛咧就好方便話：哎呀，嗰邊有架大白牛車，即係相當於極樂世界啦你哋咧就可以出嚟。咁但係啲人聽咗啲乜白牛真未聽過，我玩慣得牛車羊車馬車嗰啲，咁點去邊度揾架大白牛車吹水？即係我哋會覺得佢係吹水嘅，即係佛陀極樂世界，我睇唔到過10萬億佛土你話10萬億佛土我都唔知㗎啦咁有好多人就唔信咯因為佢眼前見到嘅都係羊車、鹿車、牛車，何來有大白牛車咧？冇可能嘅，咁就唔肯出嚟。咁但係亦都有一啲人咧就信呢個佛咁呢個咧就即係知道咧都係講落㗎啦，因為佢話大白牛車更好玩呢啲牛車、羊車我都玩到厭啦。話知佢佢啦，我都唔想再喺度玩啦。咁有啲人就跟咗佢，咁就點啊？反而就咁就點，即係有啲方便咁羊車、鹿車、牛車呢，就代表聲聞乘、緣覺乘、菩薩乘；大白牛車咧就代表一佛乘咁呢啲咧，大家如果有興趣咧，睇翻《法華經》嗰個三界火宅喻咧就好清楚，或者睇翻呢度筆記都有略略講過咁喺《無量壽經》都有講過咧，就係從苦入苦，從名入名，特別講呢個五惡、五痛、五燒總話俾我哋聽咧你家財百萬又係苦，你身無一文都係苦，苦嘅唔同啫嘛。但係你有錢有錢人嘅苦，冇錢有冇錢人嘅苦，咁叫由苦入苦。你冇錢就揾錢咯，我揾咗錢之後又冇晒啲其他嘢咁所以咧就又有另外一種苦走出嚟啦咁呢度咧我哋即係喺《無量壽經》講過下噶啦，五惡、五痛、五燒咁即係我哋個心咧其實就好粗劣嘅即係亦都好多嘢咧就冇咁敏感，即係有陣時嗰個即係啲嘢咧嗰個即係反應遲鈍即係講一啲嘢咧就即係冇反應得咁快嘅咁甚至咧就所謂粗嘅意思，即係例如我哋講極樂世界咁點樣安樂，娑婆世界點樣苦惱咁，但係其實我哋真係個心咧係信幾多，係咪真係想去極樂世界又有幾多？其實講嚟講去咧都係即係好微弱嘅，即係根據《無量壽經》講咁包括咧好似即係有陣時你同人哋講淨土法門咁，佢都係即係懶閒咁係咩？好啊，唔知道，好，因為佢諗緊你第二啲嘢㗎。我今晚就弊家伙啦，呢個月尾又出，幾時出糧啊？又呢樣嗰樣，即係佢即係比較顧及眼前嘅利益，即係好似玩一啲遊戲，你要獎金定要獎品咁。你話你有俾100萬獎金你咁緊要啊？好啊！喂，生極樂係獎品或者你啦，你留翻你啦，我唔去啦。你話究竟你依家目前嗰個環境，有人話俾100萬加紙你好啊，還係叫你去生極樂好啦？我諗9成9嘅人都話我要100萬。你咁緊張，你咁想去極樂世界，你去，我唔去啦，下次先咁。即係好現實，呢個世界就係咁現實。咁所以咧，呢個法咧係一個淨土法門，係一個不請之法。凡夫唔會去主動求嘅，一定係佛即係慢慢嚟開導、引導，用苦嚟啟我哋嘅覺。俾咗100萬你仲喺度求極樂世界咩？
好啦，就講呢個惡苦嘅話咧，又喺佛陀咧都講過五濁惡世啊，即係《阿彌陀經》講劫濁、見濁、煩惱濁、眾生濁、命濁啊，即係呢啲濁字啊，講個苦字啊，同個罪啊、業啊呢啲冚唪唥，即係同埋一個字嚟嘅啊，即係講我哋即係見惑啊，我哋因為有見惑，所以就造業就有煩惱咯。跟住咧就係苦啦，惑業苦係輪迴嘅三部曲嚟嘅，啊，咁呢個五濁惡世嘅特點嚟嘅。咁接落嚟咧就係引往生論著，話呢個我哋都2年前學過，啊，好似深少少，不過呢個真係非常非常之好，即係曇鸞大師講呢個形容呢個娑婆世界啊，個文句非常之美妙，境界好高超，解釋舉個例子都非常之貼切得好緊要，咁你完全感受到啊，即係佢例如話佢話三界有3個相狀，虛偽相、輪轉相、無明相啊，即係簡單講，虛偽相就話佢係因緣生滅嘅，好似夢境咁樣嘅，都唔係真實嘅咁實際上係啊嘛。呢個世界全部都係因緣所生法，全部喎，唔係1、2件事喎，全部都係因緣生滅。咁呢種生滅咧係一個 cycle 嚟嘅，即係好似人有生老病死，啊物係有成住壞空，啊念頭有生住異滅，佢一個 cycle 啊，生而復死而復生，生而復死，死後又生，生咗之後又死。佢一個輪轉，而呢個轉咧係會唔會停嘅咧？唔會嘅，無窮無盡，咁咪就係呢個世界咯。你話係咪先？人又係咁，物又係咁 ，even 連念頭都係咁，咁啊講晒㗎啦。咁跟住仲有一啲咧就表現出嚟嘅係咩咧？就係顛倒。咩叫顛倒咧？咁啊啲嘢你睇同我睇係唔同。我睇係善，你睇係惡；你睇係惡，我睇係善喎，冇問題喎。咁而家都係嘅，呢個世界幾鬼多紛爭啊！佢又話佢啱，佢又話我啱，啊個個都話我對你好，邊個對我好咧？咁如果你好咁嚟啊，你又應該啱嘅，又唔係。污染上，咩叫污染啊？你其實係有立場有觀點，你睇嘅嘢嘅立場觀點，你嗰個背景，你嗰個家庭嘅教育啊。時代嘅背景啊、文化影響你係受嗰方面污染咗，我咧就受另外一方面嘅嘢污染咗，所以大家睇嘢嘅立場冚唪唥都唔同，跟住就破壞上，破壞根本亦都係即係意思，即係佢成住壞空啊，咁即係鬥餐死啊咁，即係大家攬炒啦，咁就係咁嘅意思咯，咁啊破壞啦，啊一拍兩散啊，咁啊。完全係冇出路㗎啦，咁啊呢度啲筆記咧就大家如果真係有時間都可以睇下嘅。淨宗法師咧係寫咗好多關於即係抽咗好多經論出嚟咧，俾我哋大家一齊學習嘅嚇。好，咁我哋講到呢度先，今日三稱南無阿彌陀佛，南無阿彌陀佛，南無阿彌陀佛，南無阿彌陀佛。好，多謝各位。